好耐冇講過啦，咁另一段我交代咗就話，因為我要上堂咯，咁大家其實都知㗎啦。我一上嗰啲趣味斯坦閒談課程咧，我就冇心機寫嘢，又冇心機拍嘢咁樣啊，因為即係上堂對我嚟講係誒命根嚟嘅，即係一上堂嘅話，我好緊張個質素咁樣，大家都明㗎啦。如果我舊生都知道咁樣。好啦，咁喺呢兩三個禮拜裏邊，大家觀察到一樣嘢咧，就係首先一樣嘢就係話，大家唔好再嗱，如果呢場戰事唔完咧，呢場戰事都唔係咁容易完㗎啦。即係大家真係唔好聽阿特朗普講，我真係覺得咧，特朗普咧係咪老到傻傻地咧？真係講真嗰句啊，即係喂大佬，呢場戰爭唔係好似舊年 tariff 咁樣樣關稅咁樣樣，你老人家中意亂噏都得，中意收翻又得，乜都得，冇問題，no hurt。因為點解？始終傷唔入肉噶嘛，係咪？冇人命噶嘛，你收一季跟住減下翻落嚟口，你口噏得噶啦，冇問題，大家傾係咪先？咁樣樣，你中意點樣亂噏都得，你中意突然間 retreat 又得，點都冇問題嘅。但係呢隻係打仗喎，大佬，死人嘅喎，你殺咗人哋成家接近差唔多，係咪先？OK，係咪啊？喂，你話和談就和談喎，你話冇事就冇事啊？喂，不如調翻轉啦！真係，你個仔俾人懟冧咗喺個場戰事嘅話，你可唔可以話，人哋同你講和談冇事咁樣咁？喂，即係我自己唔知，我唔係好明，啊特朗普諗緊啲乜嘢咁樣樣。咁同埋，喂，太多 insider 嘅感覺啦，即係舊年嘅10月11號，佢個仔又話賺大錢，跟住佢女婿賺大錢，呢個係咪？喂，其實市場已經好唔信任佢講嘢㗎啦，開始咁，即係成佢，我覺得真係玩，你玩到戰爭嚟咁樣搞嚟，又話啊，而家佢態度好可以傾咁樣樣，好似關稅嗰個情況咁。但係問題話，人哋都識講話，喂，冇咁嘅事，我冇同你傾過喎，係咪先？咁樣，我而家美國又講啦，話幾個禮拜後咧就會係咩打算 retreat。即係而家問題，你打仗嘅話，大佬你話 retreat 就 retreat 㗎啦咩？係咪先？你明我講咩？即係我聽到我真係好奇，喺我眼中裏邊就話，喂，你殺人啊去嗰邊？你話唔玩就唔玩啊，大佬係咪可以咁咧？係咪咁樣？所以變咗呢場戰事嘅話，你話我覺得就係有排搞嘅，有排搞嘅嗱。而有排搞一個問題咧，就係個油價係不斷升，油價升嘅話咧，就會出現滯脹。滯脹咧，大家就千祈唔好覺得咧係一件小事，因為喺歷史上裏邊嚟講嘅話，逢係滯脹得耐嘅話，就會變咗做經濟衰退㗎啦，咁樣，所以變咗咧話呢場仗事，呢場仗真係咁樣拖落去嘅話，個滯脹就越嚟越長，所以油價就一定唔會跌翻落去㗎啦，一定係反反覆覆升上嚟，升上升落，升上升落㗎啦，咁樣冇唔會話即係。你期待呢場戰事，聽下特朗普講話死啦，大佬係咪啊？真係，即係喺我眼中裏邊就話冇可能咁快咁短期會完嘅，即係你唔可以聽美國一廂情願講即係你要睇埋伊朗嗰邊嗰個點樣去對應啊嘛，係咪咁樣？咁我自己個睇法就係冇可能係咁短時間可以係解決個問題，因為你真係殺咗人全家，係咪？咁你唔係仲有好多將軍都殺咗㗎嘛？係咪咁樣？咁即係真係人命關天，等係同你真係血海深仇啊嘛？係咪？你話講談即係和談就和談咩？你唔同 tariff 嘛？係咪？好啦，咁亦都因為咁嘅原因啦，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嘅，就係話咧，因為呢場戰事咧拖咁耐咧，而呢場戰事就係大家要開始個腦又要轉念㗎啦。嗱，冇辦法，我都唔想轉念嘅，但係問題唔到你唔轉，你鬼會突然間打場咁嘅仗咩？係咪？喺呢場仗事之前咧，我哋成日都會有爆升，係咪？匯豐啪一聲升20蚊，係嘛？但係而家咁嘅情況咧，任何嘅股票都係反反覆覆㗎啦，開始。即係你唔好諗住佢突然間啪一聲爆升咁樣佢爆升完即係升一個水平嘅就跟住落翻嚟㗎啦。即係你好難話砰砰聲咁，好似即係之前咁爽咁樣難㗎。除非場戰事真係完，我都想佢完但係問題話。有陣時啲嘢咧，客觀嗰個發展唔係真係主觀意志所轉移嘅，即係特朗普唔係你把口講乜講乜。我係講真，大家咧，我係好唔中意特朗普嘅，即係我係好唔中意佢嘅。我覺得咁樣，一來我覺得佢本身自己咧都即係好有私心嗰啲嘢第二就係話咧，我覺得佢攞呢啲嘢嚟玩嘅，攞成戰爭，攞條人命，嗰啲人唔係命嚟㗎，係嘛？即係變咗我自己就好
好唔中意佢嘅真係咁樣。好啊，疑問就係話唔中意還唔中意啊？咁如果假如話佢而家做啱嘅嘢都冇辦法，但係問題佢而家做錯嘢啊嘛。而家佢自己都覺得收唔到科啊嘛，係嘛？你揾啲人出嚟講話打算幾個禮拜retreat 撤軍，你就得㗎。你打唔打就翻去嘛，實得㗎咁樣。係嘛？但係人哋肯唔肯就係咁咁啊？你撤軍嘅話，我哋就將嗰個嘅霍爾木茲海峽咧特朗普海峽就開放翻啦，咁樣冇事咁樣係咪？係咪可以咁啊？係嘛？你咪撤軍咯，人哋咪一定係攆住嗰個海峽㗎嘛，係咪？油價升嘅話，你睇下你而家美股點跌法係咪？咁啊，你打得我咁過癮嘅話，如果我嚟講嘅話，我就話咁我咪繼續攆住呢個咁樣嘅霍爾木茲海峽，等你美股嗰邊係咁跌落嚟咯，跌到你一仆一碌係咪啊？咁好啦，我哋點樣去自保咧？咁樣咁呢段時間嘅話，講真嗰句，我就唔會咩趁低就賣啊，真係。因為低處真係未處低咁樣，咁有嗰啲咪擺喺度作當，我當定期咯，係嘛？因為點解我而家全部都係銀行股嚟嘅，咁銀行股咪等收息咯，咁樣咁你跌咗我咪揸咯。總之你唔賺我，你唔升你唔賺我唔放，咁我係唔係都筆錢都係擺喺度做定期噶嘛？我又驚你唔放，係嘛？我又驚你唔升，係嘛？咁你場戰事都一定會完噶嘛，凡物有周期係咪？只不過你期望一兩個月嘅話，咁啊發夢冇咁早啫嘛，我覺得係咪啊？咁樣你唔惡化已經好啦，真係唔惡化好啦，你唔希望唔好再有事發生啊！真係講真啊，呢啲嘢唔係你特朗普一個人話晒嘅，話語權唔係呢嘢，世事嘅嘢真係話唔埋噶嘛，係嘛？所以我哋唔好再期望啲股票有喺戰前呢個戰爭之前嗰個嘅節拍噶啦，唔可以噶啦。佢而家係會反反覆覆㗎啦，咁樣你啲股票可唔可以突然間期待賺大錢咁樣嘅話，不如咁啦，投資嘅嘢咧要面對現實嘅，真係喺呢啲情況嘅話，我就面對現實啦，我當定期啦，跟住啊動作啊每一季就收下匯豐息啦，建行息啦，算把啦，咁樣建行好硬啊啲價錢係咪？但係我都唔會好大期望，因為始終真係。你今朝建行升完，夜晚又嗰邊美股又執翻落，即係嗰個負面影響又會令到朝頭早又可能執翻落，又升翻上嚟，可能真係反反覆覆咁啊！但我就抱住咧，喺呢場戰爭過程裏邊咧，當收息咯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期望佢突然間爆升，唉，你好辛苦嘅咁樣，我唔制啦，我做翻日常嘅功夫啊，我覺得會好啲啦。